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 啊！魔術師帶你探世界。大家有睇片咧，都知我哋咧迪士尼郵輪首航翻嚟啦。呢隻咧迪士尼探險號啱就喺呢個新加坡進行咗首航啦，亦都咧開始咗新加坡作為母港嘅旅程啦。係咁嚟緊幾年咧都喺新加坡噶啦，所以你慢慢上啊，唔使心急噶。大家可能睇到啲片咧，覺得係冇吸引咧，即刻想訂，甚至乎有啲人咧早已經好似我哋咁咧訂晒房噶啦。但係喺你出發之前或者訂之前咧，千祈唔好心急住。係啦，一定要睇晒我哋條片啊，因為咧我哋準備咗呢個10大攻略噶。咁我哋會將呢10個重點話俾大家聽啦，你可以咧避雷啦，同埋咧可以令到你旅程裡面咧更加順暢嘅。第一個重點就係我最期待嘅過山車啊！咁我哋之前咧訂呢個迪士尼郵輪嘅時候咧，佢最想咧就係玩嗰個過山車，想像下自己喺呢個郵輪上面玩個過山車嘅感覺，好似好正咁樣咯。過山車咧就係喺 Carnival 度見過嘅啫，喺其他郵輪我未見過，仲要喺迪士尼郵輪上面咧，所以今次有機會咧，真係好想去試嘅。但係可惜我截至到而家拍片嘅時候咧，佢都仲未開嘅。呢個堪稱郵輪上面最長嘅過山車竟然冇開，真係好失望啊！即係見到佢架吉車呢度飛嚟飛去，但係冇人喺上面坐。喺我哋首航之前咧 ，media 嗰場咧係有啲客人咧被邀請去試嘅。咁其實呢個咧都令到大家個失望點咧更加加劇嘅。即係如果你話由頭到尾冇開過 OK， 但係見到人玩你冇得玩，即係可能佢哋嘅感覺會更加壞咯。咁我哋嗰程咧其實好多人都因為咁而非常之失望啦，甚至乎排隊去投訴嘅咁樣。係啦，所以最終咧後期咧唔知係咪因為原因啦，我估極大係一個原因啦。我哋嗰程咧係每一間房咧係賠翻100蚊美金俾我哋㗎。之後嗰啲都有50蚊啦，但唔係程程都有嘅。唔知道你哋上船嘅時候仲會唔會啦？我希望你哋唔需要有呢一個50蚊，因為咧代表咧佢哋個服務未係完善嘅。建議大家咧上咗船之後啦，唔好將所有希望放喺呢個過山車上邊啦。佢開唔開都好啦，平常心啦。因為既然如果你真係咁啱已經訂咗上咗船嘅話咧，咁就保持翻愉快嘅心情，咁咧就會好啲。我哋咧第一下失望，但係好快轉個頭就唔記得咗啦，咁令到我哋成個旅程好好多啦。咁為有咩啊？計劃再上啦！迪士尼郵輪咧好多嘢玩嘅，希望咧其他活動咧可以 cover 到你嘅期望啦。第二點咧就係話有個首航嘅證書㗎。第一次上船即係第一次上呢隻迪士尼郵輪咧就有嗰張 cert 嘅。咁我哋都幾期望，因為我哋雖然搭過好多次郵輪，但係真係都係第一次上迪士尼啦。咁我見到人哋有咧，嗰張 cert 幾靚喎，都好開心㗎喎，都想要咯。都係我哋踏入第12個品牌嘅郵輪嘅，咁係得呢隻船咧會有頒發啲咁嘅證書嘅。之前有啲船咧都冇咁嘅證書噶嘛，好期待咧就攞呢個證書嘅。其實佢唔係好值錢嘅嘢啦，咁但係都好有個儀式咁。喺我哋首航之前嗰程啦，即係好多旅行社啊、KOL 咧上船嘅時候咧係有宣傳有呢樣嘢嘅喎，咁但係去到我哋俾錢嘅客人嘅時候又冇喎，咁呢樣嘢係比較失望啲，都係張證書嘅啫嘛，編出嚟嘅啫嘛，佢都可以跟翻我哋嘅 email 咧 send 翻俾我哋，等我哋自己編出嚟都得噶嘛。佢哋嘅回應嘅講法咧，每一個都唔同嘅，有啲人就話而家個 policy 轉咗啊，有啲人就話再冇啊，甚至乎我最近聽到啲小道消息咧，就係話嚟緊嘅航程咧係會有呢個 cert 嘅，唔知係咪真嘅。咁但係佢哋話即係喺網上度預約啊咁樣，因為呢啲咁嘅小問題咧，令到明明好開心嘅旅程咧有少少瑕疵咁樣咯。我唔知係咪100蚊美金就 cover 咗呢度咧。而第三點咧就係一啲免費小禮物啦，例如一啲襟章咁樣嘅。佢哋咧有傳啊，就話你咧只要咧喺個 guest service 嗰度排隊，同佢講咧你今次咩生日啊，或者係 anniversary 啊，甚至乎講句 magic moment 咧，咁你就會有一個小襟章嘅。我哋咧唔知點解好順利咧攞到嘅。咁但係咧同行即係同我哋同一程有啲台灣嘅朋友啊，或者香港嘅朋友咧，佢哋又好失望而回話唔得喎，唔準攞喎，俾咗唔同嘅理由佢哋咯。咁個個都有啲唔同嘅講法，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覺得有啲奇怪咯，啲混亂嘅，哇搞到咧 guest service 嗰度咧排晒長龍，即係攞證書又有啦，問嘢又有啦，攞襟章嘅又有啦，搞帳單嘅又有啦。我第一日開始咧，我經常經過咧都係排隊嘅咯，嗰啲員工都好慘，不斷都要解答一啲咧重複又重複，而佢又答唔到你真實講唔到真話嘅一個問題，所以都好辛苦嘅。另外一個小贈品咧就係手鏈啦，喺嗰個珠寶店又或者係抽獎排隊嘅時候咧，其實會送一條鏈俾你嘅。然後咧有啲 charms， 咁每日咧就可以去攞個 charms， 咁連住咧，即係我哋有3日，咁就有3粒咁樣咧，就變成一條鏈，好靚噶嘛。我哋嗰程係順利，成條鏈連埋個 charms 有嘅。攞手鏈嘅都幾混亂嘅啫，佢搞咗個活動就派啲抽獎券俾你哋，嗰條龍咧大排長龍，但係講緊6000幾人嘅船，我哋只係坐3000幾人，都已經係咁混亂啦。咁啊派完之後咧，咁啊開始抽獎啦，一路抽咧就一路派喎。換言之後邊嗰啲未攞抽獎券咧，呢度已經開始抽獎啦。咁啊抽咗一啲小禮物啦，咁樣有幾份。抽完之後咧，咁咧就可以攞住張未抽到嘅券咧，去台前咧就攞啲鏈嘅。哇，場面非常之轟動，好多人累住喺度，搞到咧非常之混亂，大家都覺得。其實係非必要嘅。原來到我哋翻房嘅時候咧，嗰條鏈就放咗我哋床頭啦，所以好搞笑呢樣嘢。根
本係完全唔需要去排隊，亦都唔需要咁辛苦咁樣樣。但係後來嘅行程咧，原來又唔同咗咯喎。套房嘅客人先有個機會去攞啦，其他人咧可能有機會要做一啲小任務啦。呢一個説法其實我都唔能夠100% 證實，因為我都聽過好多唔同嘅講法。甚至乎 concierge 嘅客人咧，佢攞條鏈都係有限量嘅，即係唔係個個都有咯。即係你話套房有，普通房冇，咁好正常啊，係咪？因為套房係貴好多噶嘛。唔同嘅説法，唔同嘅做法咧，令到好多人因為咁而好失望。講真啊，呢條鏈咧又唔係啲咩值錢嘅嘢啦，翻到香港可能有機會你攞完之後放埋一邊，都唔會一定會用佢，即係純粹一個好好嘅紀念咁樣啦。但係咧攞唔到嘅人咧就會失望咯。呢個旅程有少少好似唔夠圓滿咁樣，好似冇做到啊，係啊，做唔到啊咁樣。其實呢啲有好多方法可以彌補嘅，即係第一係佢一開始就唔好送，如果係送就不如人人都有。一開始一開波就擺咗喺房度啦，一翻到嚟哇，咦有條鏈送喎咁樣。呢個唔係迪士尼自己送俾你嘅嘢，而係嗰間珠寶店啦。我懷疑可能咧之前冇量度過，原來咧嚟緊隻船咧次次都有3、4千、5千人咁樣咧，咁派真係唔得掂。因為呢隻係全世界最大嘅一隻迪士尼郵輪嚟嘅，咁所以佢都可能未有個經驗咁多人去坐嘅。估佢哋可能喺個商業考慮度會有機會 cut cost 咁樣都唔定嘅。咁但係如果作為一個旅客有唔同嘅資訊，即係好混亂嘅信息啊，或者係唔同嘅對待咧，差別對待啊，咁係會有好大嘅感覺。係啦，咁如果你之後上船咧，上完之後話俾我聽，仲有冇手鏈攞啦？應該咁講，大家唔好再期待呢樣嘢啦。係啦，有就有啦，冇就冇所謂啦。第4點就係咧食飯嘅時間啦。食飯時間選擇得好唔好咧，絕對係你幸福指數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。佢咧主餐咧有 first dining 同埋 second dining 嘅。迪士尼咧有個好特別嘅做法就係 rotational dining 啦，每一日係會安排你唔同嘅餐廳，譬如我哋3日嘅旅程，3晚咧都係唔同嘅餐廳有唔同嘅主題咁樣嘅喎。咁呢個比較特別嘅，因為以往咧就係你住餐廳，你 book 咗之後，譬如早段去食嘅，咁嗰張台嗰個侍應就會招呼你嘅。而今次咧係有啲特別嘅安排嘅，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咧佢係需要拼台嘅。咁佢第一晚咧已經安排咗㗎啦。譬如6個人，你呢6個人咧就會坐埋一齊嘅。total 咧有幾間嘅特色餐廳嘅，主餐廳咁樣嘅。每一晚嘅餐廳佢會安排好晒嘅。咁你6個人咧就會跟住侍仔咧去唔同嘅餐廳度食飯嘅。好似我哋咁啦，我哋4日3夜啦，咁3日咧都會唔同嘅餐廳嘅。譬如我哋第一晚咧就去咗 Animators 嗰度啦，咁就係畫畫嘅。第2晚咧就去 Pixel Market 啦，就係就咁食一個阿拉卡啦。第3晚咧就係有 show 睇嘅，安排個餐廳咧就係 Navigators 嘅。咁啊3日咧都會同一班人坐啦，咁啊同一個侍仔咧去招呼你哋嘅。咁啊有好處嘅，因為咧佢會知道你飲凍水熱水啦，或者有啲咩喜好㗎。咁但係咧有啲人亦都唔係好慣咧，即係譬如啲社恐或者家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同啲陌生人3日咁樣咯。呢度就冇辦法啦，佢哋因為地方有限啊，咁所以咧除非你本身自己 group 人可能都有6個8個咁一大班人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似我哋得2個咧，咁9成9機會都係平台㗎。係啦，除非食收費餐廳啦。有啲咩咧影響你哋開唔開心嘅指數咧？除咗一定要拼台有定嘅心理準備之外啦，第二樣就係安排個時間啦。時間因為分咗 first dining、second dining 嘅。咁 first dining 咧就5點幾啦，second dining 咧就8.3嘅。通常有小朋友咧都強烈建議咧食早輪啦。第一咧，因為小朋友可能眼瞓嘅時間會早啲啦，同埋早啲食完就早啲可以參加其他活動咁樣咯。晏食咧就有好處咧，就係咧你可以玩完啦，同埋咧船上面好多嘢食噶嘛。有 pizza 啦，有 burger 啦。咁中間咧如果有啲口痕，又可以食下雪糕。咁你可以食埋下午茶先。咁啊8點零鐘先食晚餐咧，咁一個時間咧預算就會好啲啦。另外咧就係如果你揀 second dining 嘅時段啦，咁你可以避開晒所有小朋友嘅人群啦，冇錯啦，即係相對安靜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好似咁，我淨係2個大人去啦，咁你揀美輪咧就會好啲啦。通常啦 second dining 咧第2輪嘅用膳咧係冇咁多人嘅，感覺上咧嗰啲侍應啊佢服務你都會好啲嘅，因為佢時間上充沛一啲，同埋唔使顧住細路仔，因為細路仔會即係跑嚟跑去啊，成咧就會比較危險啲嘅。就各有各好啦，咁你按翻你自己嘅需求，然後安排一個更加適合你嘅時間啦。第5點咧就係迪士尼郵輪獨有嘅房門嘅文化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佈置好咧靚你個房門口啦。咁我哋之前咧都有拍過片咧，帶大家去參觀過咧唔同嘅房門啊，哇！真係超壯觀啊！係哇，呢個活動咧雖然咧係自發啊，自己整嘅，你唔整都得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，如果你上得迪士尼郵輪咧，即係好咁樣參與呢個活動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有少少嘅準備啦，覺得成件事咧就提升咗啦，同埋咧都有好多驚喜嘅。係啊，如果有睇過片咧，都知道喺門口都放咗2個袋咁，攞嚟做乜嘢咧？就係俾人放禮物落去嘅喎，亦有個細袋咧就係去俾禮物人哋嘅。原來呢一個咧都係迪士尼非常之獨特嘅一個文化嚟嘅，就係咧會有一種叫做 Pixie Dust，就係隨機發禮物俾一啲朋友仔嘅，即係話嗰個禮物隨便攞啦，你行到過嚟我間房門，咁你中意就攞份去啦咁樣。另外咧有一啲咧，哇好大好精緻，寫晒房 number 嘅，或者咧放邊個嘅，甚至乎放喺你個人名嗰個袋嗰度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叫 Fish Extender 嘅。咁咧你要上網，可能咧同一啲叫郵輪 group 啊，或者迪士尼 group 嗰啲人啊，事先咧溝通好啊，我咧就住1、2、3、4房，你就4、5、6、7、8房咁樣啦。咁我哋就約好啦，嚟緊咧我啲小朋友
有啲咩興趣？譬如我中意 Mickey Mouse 嘅，你又中意胡迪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去揀定一啲禮物俾對方嘅，好 tailor made 咁樣嘅，類似聖誕節交換禮物咁樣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嗰程啦，甚至乎之後嘅旅程咧，都發生好多偷竊事件喎，就係佢哋個房嘅門口嘅袋咧，成個唔見咗，或者裡面啲小禮物俾人偷咗喎。呢個第一樣要小心啦，同埋咧要寫明啦，邊啲袋邊啲禮物咧可以俾人任攞啦，另外邊個袋咧係攞嚟交換禮物嘅。大家如果預先知道咧，原來有啲人係真係俾你嘅，亦都有啲唔係貨你嘅喎，只係咧擺咗喺度，即係好似人哋個郵箱嘅嘢咁樣咧，就唔好亂咁攞啦。咁呢個有個小插曲啦，我哋香港有個朋友咧，佢好精緻放咗個袋喺度，但係呢個袋咧因為太靚啦，係啲限量版嚟嘅，佢成個俾人攞走咗，佢即刻同翻船公司嘅去溝通啦，各樣嘢咧，咁最終去到落船之前嗰晚咧，佢個袋咧喺間房度出現翻，佢門口都有 CCTV 嘅，可能有啲小朋友唔知又見到好靚，咁啊攞走咗。當然佢冇解釋佢點樣揾翻嚟啊。anyway 唔緊要啦，咁啊出現翻，咁可能因為有啲小朋友唔識啊，好靚喎，可能當禮物咁就成個袋攞走咗啦。咁其實呢個可能咧都源於我哋對於呢一個習俗或者文化唔了解啦，亦都因為咧見到佢啲禮物太吸引啦，即係撈亂 Pixie Dust 呢個 fish extender 啦，了解咗之後，咁你就會知道有啲咩 do's 有啲係 don'ts 咁，即係有啲咩應該做，有啲咩唔應該做。同埋咧，你可以講定俾啲小朋友聽有啲咁活動嘅，咁你就唔好立亂攞，佢寫明邊啲禮物你可以攞咧，你就攞啦。咁但係通常咧攞人啲禮物咧都會回禮嘅，即係可能你打冇約㗎，但係見到哇個門口好靚喎，哇啲小禮物攞喎，咁你咪可以攞完之後咧，你又回禮回翻個禮物俾佢嘅。咁所以咧上船之前咧，你都要準備啲小禮物㗎。當然咧呢個亦都係自發性，咁但係我話俾你聽咧，我哋咧原先都冇諗住話真係想參加，即係好積極地參加呢個活動，純粹咧臨時臨急準備咗少少嘢，但係換來嘅真係好大嘅驚喜啊！哇，換咗成大袋禮物。係啊，詳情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片咧，重溫一下，即係諗起都覺得好 amazing。好開心，我哋夜晚係非常之忙嘅。都因為咁而同好多朋友互動同交流，都幾開心嘅。但係記住啦，夜晚去巡房嘅時候咧，保持安靜啊。雖然你見到走廊係好多人㗎，大家都去巡房咁樣嘅，係因為佢哋要回禮啊嘛，佢寫晒 number 咧會回禮翻俾人咧，好過癮㗎。成件事係靜靜雞，好用心咁欣賞。係啦，欣賞下我靚嘅，你咪影張相咯，咁樣都 OK 嘅。同埋咧都提醒大家，雖然我哋都中意咧令到嗰個門好靚啦，如果你佈置嘅話咧，所有黐喺門上面嘅嘢咧都係要用攝石。千祈咧就唔好用膠紙啦。嗱，米奇老鼠都有提醒過你哋嘅。同埋咧，佢建議咧都係盡量用翻門口嗰個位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咧，我見到都會黐晒門嘅側邊兩邊牆啦，甚至乎天花佢都會黐嘅。大家都會僭建㗎啦，不過就盡量唔好阻人就得。係唔好太誇張啊，唔係咧，自仔咧入嚟執房嘅時候咧都有啲困難嘅。記住，千祈唔好用一啲黐咗之後咧搣唔甩嘅嘢，因為人哋好難去清潔嘅。同埋啲袋咧就睇下唔好用啲咁貴嘅袋啦。你唔見我都唔會咁心傷嘅嘢。係我哋新買嗰啲咧，我真係唔捨得黐喺門口啦。我咧都好想咧喺第二次去其他遊輪嘅時候咧，都整下自己間房嘅門口嘅。好啦，第6點咧就係預約咧偶像見面影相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唔想排隊咧見偶像咧，就必須要預約㗎啦。係咩叫偶像先？係啊，船上咧好多唔同卡通人物，譬如有米奇老鼠啊，唔同嘅公主啊，白雪公主啊，人魚公主等等。咁你想見佢哋咧，其實係好容易嘅，隨意咁行出去啲大堂啊，或者某一啲活動嘅地方咧，喺甲板啊都有嘅。佢哋會成日喺周邊常出現嘅。咁但係大家明白呢隻船有幾咁大㗎啦？成20萬噸㗎嘛，19層樓高喎有。第一類咧就唔係話真係你想幾時遇到就幾時咁。第二就係有好多人嘅，咁個個見到佢都想同佢影相嘅。如果你嗰啲時候咧先至去埋去揾佢嘅話咧，咁就有啲唔容易嘅。其實喺船上面咧有一個 app 嘅，咁佢就係俾我哋預約唔同嘅活動啦，係有機會咧我哋可以約見某一啲 character 喺特定嘅時間、特定嘅地點，咁你有個時間可以同佢交流互動嘅。咁所以咧你得閒咧就要留意個 app 啦。咁最佳嘅時間咧就係你上船登船第一日啦，嗰日咧就一上去嘅時候就唔會即刻有得訂嘅。咁幾時開放咧？差唔多開船嘅時候。係啦，佢可能都想大家一齊人咁樣，即係4點打後咧就係黃金時間啦。咁你就盡快咧留意 app 咧就 book 啦。咁同埋咧都建議大家嘅，如果你係想話撞你啲偶像嘅時候咧，你哋嘅衣着咧就好重要啦。譬如你中意 Spiderman 咁樣，你打扮同佢一模一樣個，佢會對你有興趣啲。係啦，好似嗰次我哋睇完咧 Marvel 嘅 show 咧，我叫蜘蛛俠落嚟喎。咁咁啱嘅話咧，我就着咗蜘蛛俠嘅衫啦。行埋去嘅時候咧，佢直接就走埋同我影相啦。係啦，佢會選擇一啲咧，即係一啲 fans 啊，或者真心中意佢嘅人咧，交流同埋互動耐啲嘅。如果咧你想見公主咧，你唔介意咁大個人都着公主衫，我覺得佢都會睬你嘅。係，不過呢個咧真係小朋友着數啲嘅。佢會同你真係傾耐好多。佢成日咧拖住小朋友隻手啦，又會跪低同佢傾偈啦，甚至乎咧有啲人有預備本簿咧去簽名嘅，呢個係好搞笑嘅。即係如果大家唔想同一大堆人去爭咧，預約咧係一個最舒服嘅方式啦，同埋咧你會容易啲去預時間咁。假如大家咧冇預約嘅話，今次有機會咧見到人哋就個個同佢影相，然後咧你只能夠遠觀啦，因為有機會佢只係 serve 咧嗰啲預約嘅人嘅。扮米奇老鼠啊嗰啲都好辛苦啊，咁啊成個鐘頭就喺個公仔嗰個入邊喎，佢仲要啲又唔講得嘢喎，佢只可以不停做手勢啦，
咁佢喐嚟喐去嘅啫。第7點咧係關於小費嘅問題啦。大家咧都知道咧，我哋上船之前咧，其實咧佢都會話俾你聽有一個叫自動扣除嘅小費嘅。有啲上開遊輪嘅朋友都知啦，通常嘅遊輪都係話每人每日幾多錢啊？譬如10零蚊美金啊，20蚊美金左右嘅。之前咧我見網上咧都瘋傳一啲嘅講法咧，就話大家其實可以取消啊，好多唔同嘅説法啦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咧就真係唔好取消啦。因為咧啲小費咧係佢哋嘅動力嚟嘅，做嘢嘅動力啦，即係等於你年終花紅咁樣啦。因為員工咧招呼你啊都會辛苦嘅，雖然佢打份工，如果有呢啲額外嘅獎賞，其實佢哋都會開心啲嘅。因為點都係離鄉別井成9個月至1年咧，喺個船度工作咧都幾辛苦下。臨尾嗰日咧，佢有張紙放喺你個床嗰度啦，同埋有啲信封仔嘅。咁個信封咧就寫咗個名嘅，就係譬如招呼你有4個人嘅，一個就係執房㗎啦，另外2個咧就係餐廳嘅侍應啦，同埋一個咧就係餐廳嗰個經理嘅。俾幾錢啦，幾多俾邊個嘅。如果你就咁樣咧，佢就會照收㗎啦。咁啊就分俾佢哋啦。信封嗰度咧，你就可以咧再加啲俾佢哋，咁額外再親手俾佢哋都得嘅。我哋就冇用嗰個信封嘅直接我通常直接俾㗎啦。通常咁所以上船我第一日就俾㗎啦。有人嘅講法咧，就係你要將佢搣開，然後咧入落嗰信封仔，然後俾佢咧。咁如果你中意咁都可以，就算你冇做呢個動作，只要嗰個小費你冇取消咧，都會自動去咗嗰個員工嗰度嘅。好多船上面咧，佢幫你執完房咧，佢都會幫你接啲毛巾仔嘅。咁呢啲船都唔例外，大家都見過啲動物園咁樣。咁有人都討論過，究竟要俾幾多 tips 咧？其實真係隨心嘅，1、2蚊美金一樣嘢啊，都好正常咯。通常我就可能會俾美金啦，或者係星幣嘅，因為啲艘船係用美金㗎啦，咁佢一定會收嘅。星幣因為佢當地啊嘛，佢全程都係新加坡㗎，咁可能啲船員落地買嘢都係會用星幣，咁佢會用得到啦。咁你如果俾港紙佢，咁佢一樣會收嘅。咁但係可能佢又要唱翻啊，就比較麻煩啲。有啲人咧就可能講話 cut 咗船上直接扣嗰個咧，然後就俾現金佢。我唔知呢個係好定麻煩嘅，因為有時啲船員可能直接佢喺個戶口度攞出嚟，會方便過佢 keep 住啲 cash 咯。同埋你又要其他職員做多重嘢啦。呢個就 open 啦，大家又點睇咧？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你聽。我覺得係唔同嘅地方，即係有唔同嘅文化。咁我覺得俾少少係 OK 嘅。同埋講真，你都搭船之前，你應該知道有一個咁嘅收費，應該預咗嘅。其實簡單啲，應該一次過一條數，咁大家就唔使煩。係啊，唔使煩啊嘛。好啊，第8點咧就係船上嘅精彩表演啦。一定要睇船上咧，主要就有2個大型嘅歌舞。第一個咧就係 Remember 啦，第二個咧就係 Disney Seas The Adventure 嘅。咁呢2個咧都非常非常之精彩嘅。只有咧呢一艘嘅迪士尼船咧先至會睇得到嘅。你唔好諗住去其他迪士尼樂園或者其他遊輪咧可以睇得到噶。因為咧當時咧係嚴禁拍攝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冇拍任何嘅片段俾大家睇嘅，都係有個好處，保留翻神秘感俾大家啦。同埋咧唔使成日咧人喺度喺你前面舉機啦，同埋咧好光噶嘛，咁啊影響咗觀賞嘅。咁其實都幾好嘅。2個 show 咧都係百老匯式咁嘅歌劇表演啦，嗰啲燈光效果啊，嗰啲舞台咧全部都非常之正嘅，所以一定要睇啦。咁其實咧迪士尼遊輪都安排咗時間俾你嘅，每一間房幾點鐘啊，邊一日去睇嘅。咁你只要跟住嗰個時段去到咧，咁你自己揾位就得㗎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要啲位靚啲嘅話咧，你要早少少去啦。我哋約咗7點鐘嘅，咁咧我哋通常可能6點半咧就已經入咗去做啲等位咁樣咯，揀個中間少少靚啲嘅位去坐咁樣。如果你唔想等位嘅話咧，就住套房啦。住套房嘅話咧，咁都有啲 reserve 嘅位置，咁但係咧佢哋就唔係6樓嘅，就高一層喺上面望翻落嚟嘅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下面要感受嗰啲啊，平層嘅中間係會比較好啲嘅，因為比較近嗰個卡通人物或者個舞台咧，感覺上好似震撼啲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住套房，但係落下面坐嘅，不過就要照爆位係啦。咁另外咧有啲 show 咧就會喺個 Garden Stage 嗰度發生嘅，譬如有啲 Duffy 喺度同你跳舞啊，Baymax 同你做早操，做 Marvel 嘅 show 咧，蜘蛛俠又喺上面飛落嚟咁樣咧，哇真係好精彩嘅。嗰一辣嘅露台房咧，原來好受歡迎㗎，亦都值錢嘅。如果大家咧想睇下咩位置咧，咁建議都入翻啲 group 啦，都有話俾你聽咧，邊一個房係可以咧睇晒成個舞台咁樣嘅。我覺得咁斜斜地咧，喺度坐喺個露台嗰度睇啦，見個有個叔叔咧就喺個露台房度跳舞啊咁樣，係好過癮嘅一件事嚟嘅。第9點咧就係服飾嘅建議啦。我哋應該帶啲咩衫咧？第一樣咧就係大家知道啦，呢隻船咧就係一路咁行緊新加坡啦。首先第一樣咧就係我哋要準備一啲夏天衫啦，因為咧新加坡炎熱啦，一啲快乾啊、清爽嘅衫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第二咧就係一啲迪士尼有關嘅服飾啦，甚至乎咧打扮到成個卡通人物都得嘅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好似我哋咁啦，即係 Uniqlo 係啦，爭咗我都想買啲有關迪士尼嘅 T 恤啦。或者如果你迪士尼迷咧，就唔需要介紹啊，你有窿路啊，去揾啲咁嘅衫噶啦。你唔好諗住好奇怪，然後上到去咧你唔扮先奇怪。碼頭已經有 Beauty and the Beast 啊，啲白雪公主啊，有好多米奇老鼠出現㗎啦。第3樣咧就係一啲功能性嘅衣服啦，譬如打算做 gym 嘅，咁你就需要帶一啲運動服飾啦。如果啲小朋友走嚟走去，咁我都覺得可以着翻波鞋，有啲拖鞋咁樣，有啲地方係唔適合嘅。同埋佢冇 formula 嘅，咁所以唔使帶啲咁斯文嘅衫噶啦。新加坡呢手係冇嘅。如果你想打卡靚靚咁，我建議咧大家咧可以打扮得好啲啊，
着得誇張啲咧，係完全冇問題，好襯翻成隻船嘅，我覺得係。好啊，第10點咧就係呢個心態改變啦。首先咧，大家咧就要有一種斷捨離嘅心態咧，因為船上嘅活動實在太多啦，根本咧係冇辦法能夠將所有嘅活動都參加晒嘅，除非你去多幾次。不過我建議係連續坐2程。非廣告啊！呢個係真嘅，因為咧我哋玩完一次之後咧，我發覺咧我哋玩唔晒啦。第一樣嘢，第二樣嘢咧，日日都唔夠瞓啦。因為我哋趕節目趕得好犀利，但係咧都仲未玩得晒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咧連續玩2程咧，一次過啦，橫掂都飛咗去新加坡啦，來都來了啦，咁啊會好啲啦。唔係人人都可以負擔得起2次嘅時間。咁當然啦，要睇翻自己時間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大家都要有個平常心啦，你都要有個取捨嘅。譬如你特別中意米奇老鼠嘅，就有機會咧同一時段嘅嘢咧就去唔到啦。咁然後咧你想睇 Duffy 又可能同某個 show 撞咗咁樣咯。大家就要分自己 priority，即係最想見嘅係乜嘢先，以咁樣嘅狀態去安排行程啦。咁你中意米奇老鼠睇米奇老鼠先啦，中意 Marvel 睇 Marvel 啦。你一定要事先咧睇個時間表，俾晒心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有機會錯過咗，真係好失望啊！有一種叫錯失恐懼症啊，即係咧有啲嘢冇參加到，咁然後咧就會覺得好失望咁樣咧。其實就唔需要咯，大家記住，你今次嚟度假㗎，唔好忙過翻工，唔好有嗰種壓力，打唔得晒啲卡會好唔開心咁樣咯。所有郵輪都上唔晒㗎，話俾你聽。好似我哋咁樣啦，即係好彩能夠可以喺 app 度 book 到咯。之前同台食飯嘅香港嘅朋友，咁佢哋即係一個都約唔到㗎，咁但係唔使擔心，嗰啲卡通人物其實周圍會 walk around，會周圍行嘅，即係隨時咧有啲驚喜嘅，會見到啲你未遇過嘅卡通人物嘅，呢個有時都係一個驚喜咯。咁 surprise 係啊，所以咧放過自己啦，同埋好好規劃咧，即係非常之重要嘅旅行心態。雖然10大改完啦，但係最尾都補翻一個咧，大家都好關注嘅咧，就係你 WiFi 嘅問題啦。其實船上咧就係有一個收費嘅 WiFi 嘅，價錢就美金42蚊一日啦。如果咧你一次過好似我哋咁3日嘅行程咧，只需要105蚊嘅呢個貴 plan，咁咧就可以睇到 YouTube 嘅。如果平啲嘅咧就26蚊美金一日，就只可能一啲網上嘅，譬如 WhatsApp 嘅互動咁樣，或者 send 少少相，但係就唔可以開 video call 嘅。如果你話我唔想買 WiFi 嘅，但係我想同啲家人啊、朋友啊去聯絡咁點咧？你可以用翻佢嘅 APP 啦，裡面咧就可以咧同大家聯絡翻嘅。咁但係咧另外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咧呢個船都做得幾好嘅。你只要用佢個船上嗰個免費 WiFi 啦，你就可以用到 WhatsApp，即係連咗個 DCL 嗰個 link 咁就可以嘅。但係咧只可以 send 呢個文字啦咁樣。就 video call 嗰啲唔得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免費嘅，係應該咁多嘅船上面咧唯一獨有嘅免費俾你。係用到 WhatsApp，即係唔講包 WiFi 之際，竟然係可以咁樣。係咁呢個都幾好，讚歎佢。應該呢個唔係人人都知㗎，所以如果你知咧，你就非常之幸運啦。咁啊10大嘅重點攻略咧，我哋已經同大家分享咗啦。係啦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可以避雷啦，或者有心態上改變同埋準備多啲嘅。咁如果大家對迪士尼郵輪嘅任何嘢咧有興趣或者有問題嘅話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問我哋嘅喎。係啦，希望大家玩得開心啦。咁啊記住咯，沒有最好嘅郵輪咧，只有最適合你嘅。係啦，咁啊記得繼續留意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可以 follow 埋我哋嘅 Facebook 啦，同埋 IG 嘅，仲有好多靚相俾大家睇嘅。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咯。咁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俾中意玩郵輪嘅朋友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